我喺度坐咗年幾㗎啦，係朋友介紹嘅。我喺屯門見到，呢間咪依飛咯咁啊。後來咧就你哋啲職員咧就出嚟招呼我，咁佢又好熱情啊，坐呢個江密通啊，又戴帽啊嗰啲咁樣。咁我就試咗咧，就覺得即係個人咧有啲改善啊，個人精神咗啊。咁我就繼續坐落去啦，繼續用依飛嘅產品啦。我就瞓得唔好啦，同埋咧周身骨痛，尤其是膝頭哥，上落樓梯咧就好辛苦。咁我就喺依飛度坐咗咧江密通嘅凳啦，改善咗。咁我就繼續坐落去啦，同埋個人咧冇乜記性啊，又甩頭髮喎，影響咗你個人咧，即係唔開心啊。戴咗頂帽咧，我就瞓得好啦，同埋甩少咗頭髮，所以我連頂帽我都要買埋翻屋企。咁去到依飛嗰度咧，又好鬼開心喎，成日見面咧好熟絡啊，真係。我介紹咗好幾個去㗎，好嘅嘢要同人哋分享啊嘛。